Hello，歡迎翻嚟 Pat 夫啊！今日介紹咧呢副就你見到咧以南瓜去做一個好 signature 嘅圖案咧，其實都估到咧佢係嚟自於萬聖節嘅。咁啊喺萬聖節嘅出品嚟嘅，都係 ARK 嘅一個出品啦。咁我哋事不宜遲去開咗個盒先啦。咁呢副嘢咧其實so far 就係25年嘅萬聖節嘅時期啦。咁 ARK 咧就公布咗有呢個 project 嘅。咁啊但係都去到26年我先正式攞到手啊，咁所以而家先開。咁我哋睇睇個牌盒啦，咁啊個牌盒咧就係即係以往 ARK 都係即係將呢個設計啊，將啲心機時間都好擺喺牌盒同埋紙牌嘅一啲設計上面嘅。咁今次都唔例外啦，咁用咗一個古風咧英倫風嘅即係歐美啲嘅風格去描繪翻即係萬聖節啦。咁啊始終都係即係萬聖節一個出品嚟嘅，咁亦都寫咗 Horror Nights 啦。咁啊呢個南瓜啦喺中心點嘅，咁啊然後都有啲嘅刀啦鋸啦去到掛咗喺上邊啦，一個劇院形式嘅東西嘅。咁咧然後咧側邊咧都會有翻一啲雕像雕塑啦，一啲嘅柱啦，一啲金屬嘅梁啦，即係支撐嘅梁啊。咁啊旁邊都有寫翻 ARK 嘅 playing cards 啊。咁啊都係用翻一個歐美系啲嘅一個風格去描繪翻即係呢一副啤牌出嚟嘅。咁然後頂都係頂位底位都一樣噶啦，咁啊都係啦，以 ARK 嘅一個個性咧，都係限量3333，咁啊呢副160，咁啊呢個係一個 standard 嘅版本嚟嘅。咁啊見到一個咁嘅牌盒，中間有條罅點開咧，唔係揭啊，千祈唔好走去揭佢。咁佢嘅牌盒咧，其實就係後邊呢度會有一個位俾你掹嘅，咁你就 hold 實啦，跟住就掹下邊，係咁啊然後正常咧就會成個牌盒就出到嚟噶啦。咁啊你呢度見到咧，其實會有少少難去掹出嚟嘅，因為點解咧？即係始終係紙品啦，都會有啲摩擦力嘅。咁啊，你見到呢個位啦，一開咗少少嘅時候咧，其實佢已經有一啲嘅 details 去話俾你知啊，究竟佢入邊係乜嘢嚟噶啦。咁我哋繼續啦，係啦。咁啊兩邊你掹咗少少之後，就係兩邊拉呢個頂位，係啦。咁啊拉開咗之後咧，去到呢個位咧，其實拉到盡啦，拉到盡咧，佢成副牌呢度入邊咧，先係佢真正嘅嗰副卡嚟嘅。咁而側邊呢啲位咧，亦都唔好俾太大力去撳啦，或者按壓佢，因為紙品嚟講，如果你真係撳扁咗咧，你下一次開嘅都係辛苦你自己嘅啫。咁我哋倒咗佢出嚟先，都要一啲心機時間，係啦。咁啊，然後咧入邊都會有一啲嘅介紹文啦。咁啊呢篇介紹文咧，其實入邊咧都會有一啲嘅雕花雕紋喺入邊，見到呢啲位，全部都係凹凸啦，有做凹凸啦，而且隻色咧上色都係唔同嘅，都會有翻另面嘅色啦。咁個牌盒就係一個偏向磨砂嘅色啦，咁樣。咁一個介紹嘅文咧就係話一個平靜嘅夜晚，一個月圓之夜，咁啊有一啲嘅怪獸啊，有一啲嘅危險啊喺呢個嘅節日去跳出嚟咁樣嘅，係啦。咁啊亦都通往咗呢個即係可能有一個打開通往世界打開通往黑暗世界嘅門口咁嘅東西。咁啊入到嚟啦，我哋就見到隻 Horror Nights 嘅 playing cards 啦。咁啊有一隻兩隻嘅骷髏骨去攞住咗把劍啦、刀啦咁嘅東西。咁啊上面亦都有巫婆啊，咁啊將一啲好古代嘅即係好歐美係古代嘅一啲恐怖神話嘅感覺咧，啲西方嘅怪物嘅 feel 咧都擺咗入去呢個牌面度嘅。咁啊而背就係有斧頭啦，係啦。咁啊呢一個咧就係一個 standard 嘅牌盒啦。咁啊俾大家平常都會攞到牌嘅時候，就係你點開就點開咯。咁啊一打開咧就亦都有呢個南瓜嘅一個圖案啦，即係個 signature 嘅南瓜嘅圖案。咁你打開咗啦，入邊都係有做翻雕花雕紋啊，呢啲好 detail 嘅位咧，不嬲都係 ARK 嘅一個強項咧，即係做得好好嘅東西嚟嘅。咁都係一直我咁欣賞 ARK 嘅一個原因啦，其中一個原因。咁啊，首先攞到副牌啦，好，跟住咧就都有一個 ARK 嘅介紹牌，其實都係呢一張啦。喺以往咁多 ARK 嘅啤牌入邊都係有一張咁嘅東西嘅。咁佢哋就係行緊呢個56張嘅啤牌嘅，就唔係52張再加2張竹卡，而係行緊56張嘅，有張 ARK 嘅牌啦，同埋又係一個介紹咧 signature 嘅2張牌，都係寫翻一模一樣嘅嘢咁樣嘅。好，咁啊入到嚟咧，我哋睇到葵扇 A 啦，係咁啊成副牌咧，應該講一講成副牌都係以黑色底為主嘅，背都係黑色底為主啦。咁啊即係融入翻即係呢個黑暗嘅世界入面嘅。咁咧根據佢哋官方即係介紹啦，其實係一個有呢個尼諾圖嘅頭骨同埋一個斧頭咧喺佢哋嘅背度嘅，即係其實都係你當係山羊一個惡魔系嘅一個頭骨啦，喺呢個中間啦。咁同埋有個斧頭，有幾把劍啦，有啲嘅即係符咒啊或者符文嘅東西啊，亦都有骷髏骨喺上下左右咁樣都有嘅。咁佢哋都係打橫做對稱嘅，可以對接到嘅。咁然後咧就再睇啦，後邊都一樣嘅，咁啊都係用有少少滲翻少橙色系啊古風系列嘅東西啦，咁亦都係着重於真係好有雕刻性質，你而家望落可能都有少少係類 3D 嘅一個雕刻性質嘅
一啲圖案、一啲設計喺度嘅。咁我哋睇翻前邊啦，就有呢個葵扇 A 啦，就係死神啊，已經一見到就已經大家認得個鐮刀啦，死神啦。咁你除咗可以咁樣睇之外咧，調轉睇都得嘅。咁啊調轉睇咧，你會見到一個黑暗樣咧，有一個模樣係你自己可以去幻想翻係其實究竟係點樣。咁啊跟住2啊，咁啊有隻鬼仔，呢隻鬼仔好得意啊，即係以往大家嘅鬼仔都會覺得係好得意嘅嘢。咁啊佢都唔例外啦，零零舍舍動咗一隻鬼喺度啦。咁你都咧可以留意翻，即係佢哋嘅 symbol 咧都有專登做到設計啦。係啦，咁啊有一啲唔同嘅色彩啦。咁其實就驟眼我呢個望落咧，我唔知我 cam 影唔影到，但我呢個望落咧，其實係佢有3粒點都係有唔同嘅色喺度嘅，即係佢唔係同一種顏色嘅東西，佢都有啲漸層、一啲漸變，去好 detail 咁睇。咁然後咧有啲鎖匙嘅鎖啦，後邊嘅背板咧都會有翻啲鐵牌啊、雕刻樣啊嘅一啲模樣、一啲樣式喺度嘅。咁啊字形就不多講啦，即係唔係話好特別設計過嘅一個字體啦。咁啊葵扇都係啦，印翻落去，咁亦都有啲幕啦，有啲嘅宮殿嘅幕喺呢個位嘅。咁啊3啦、4啊、5啦、6、7、8、9、10啦，係啦，咁啊都係有一支一支咁去貫通住呢個葵扇。跟住去到 J 啦 ，J 就已經係大家可以見到一啲西方向嘅怪獸牛頭啦、巫女啦，係啦，咁亦都有啲有個鎖罩去罩住嘅，即係以往可能係講緊你唔會想放到佢哋出嚟啊，咁所以有啲嘢去困住佢哋嘅。咁啊狼人啦，跟住咧就有呢個階磚啦，咁啊寫翻對 Horror Night 嘅，咁啊總有隻烏鴉仔，咁啊階磚 A 係，咁然後咧成件事喺數字上面都係貫通翻嗰樣嘢嚟嘅，即係總之就係個 symbol 去轉咗嘅，咁啊 background 上邊啊啲decoration 啊都係類近嘅，咁啊唔同大家睇啦。咁然之後咧就有呢個係蜥蜴人，係啦，跟住就仲有鷹女同埋木乃伊、法老王咁樣，係啦，咁佢中間有個名嘅，但係我睇唔到啊，因為其實好細隻字啊，真係要 zoom 得好大先睇到。咁所以咧我就唔同大家介紹。跟住仲有科學怪人啦，有呢個美杜莎啦，跟住仲有呢隻花怪，唔知咩怪啦，我唔識佢啦 ，sorry。佢就咁寫咗 zombie 啫，呢個我睇到，佢哋係寫咗 zombie 啫，係啦。咁啊呢個就係梅花啦，係啦。咁啊梅花又係啦，個數字係差不多嘅啦，咁就不同大家睇。咁呢個係梅花 A 啦，又係有隻烏鴉喺度。跟住仲有吸血鬼啦，跟住仲有人魚啦，同埋呢個係唔知係咩嚟嘅，呢個就咁寫住 Hono 咩啊嘛，係啦，咁但係乜都冇嘅，咁可能就已經係放咗一隻出嚟啦，或者唔小心咁樣放咗一隻出嚟啦。咁呢個係紅心啦，紅心都係差不多嘅東西嚟，係咁跟住咧就有紅心嘅 A 啦，咁啊都係有 Horror Night 啦，同埋成日有隻烏鴉喺度。跟住咧呢個咧就係佢哋 signature 嘅南瓜精啦，咁啊就係竹卡嚟嘅，咁啊火竹卡嘅。咁然後咧去睇翻啦，我哋撇開咗呢樣嘢先，咁啊睇翻啦，其實成件事咧一體化咗咧就係即係一個怪獸啦，歐美係怪獸嘅一個風格嘅一啲 Drag Queen King 啦，咁而且都係一個牢籠去困住啦咁樣嘅。咁跟住咧去到後邊咧，我哋都可以再睇一睇佢嘅牌質啦。係啦，都係偏向腍少少嘅，咁但係你見咧頭先唔係話好順嘅，咁啊都係啦，因為 Ark 咧可能個面上面都係會有一陣，即係可能佢哋設計嘅時候，落顏色啊或者落顏料嘅塗層咧都係比平時嘅一般嘅啤牌要多啦，咁所以都喺面頭咧落多一陣膠嘅一個 coating 嘅，咁所以你話係咪特別地順咧？其實就唔係話特別地順嘅，係啦，咁啊但係都 OK 夠用嘅一個順滑度咯，你見到開 fan 啊呢啲完全冇問題嘅一個夠用嘅順滑度。係啦，咁啊做埋個大嘅 fan 俾大家睇啦。咁啊，如果你話要即係攞嚟玩嘅話，我覺得係有 standard 嘅 version 攞嚟玩啦。咁佢仲有2個嘅version 嘅，咁啊就係一個 collector 嘅 box set 啦，同埋一個木盒嘅 set 嘅。係啦，咁就呢個就係大嘅 fan 啦。咁大嘅 fan 係好靚仔嘅，而且係即係將佢啲劍啊、斧頭啊呢啲嘅位去連接咧，都做得唔錯嘅。係啦，咁係純粹個手感上邊未去到真係好如果你係普通攞嚟玩，絕對係夠你用嘅。咁啊，當然你話如果係你唔係要攞嚟玩嘅，話要攞嚟做 tricks 嘅，做啲乜嘢嘅，咁可能就會爭少少咁解嘅啫。係咁，但係 Ark 咧最主要都係我哋去睇嗰個牌盒嘅設計係睇得最多嘅，係亦都係最欣賞嗰個牌盒嘅設計嘅特性啦。即係每一個系列每一副佢都會因應翻係可能我會有一啲元素擺埋入去做一個牌盒嘅。咁啊，好似今次咁啦，就係可能咧係一個墓地啦，或者一個牢籠去困住，然之後你去放佢出嚟啦咁嘅一個 concept 嘅。咁啊當然都要留意啦，呢啲邊位都係要，我覺得可以再加強少少嘅，因為都好似有真係太薄啦。雖然話就話你正常掹咧，你放鬆佢正常掹，咁其實你係可以拉得到佢出嚟嘅。咁但係有少少唔穩陣咯，你會有啲鬆啦，你會見到。
係咁啊，今次就嚟到呢度啦，介紹咗呢個 ARK 嘅 Horror Nights 啦，由呢個萬聖節嘅時期去出品嘅。咁啊，中意呢條片咧就 share 啦、like 啦、subscribe 啦。咁啊，我係希神，下次見啦，我哋再開其他牌俾大家睇。拜拜。